大家好啊，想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個鎖啊，呢一個 puzzle 嘅鎖，因為都幾有趣啊。其實講個鎖之前呢，首先其實想講下我點樣去揾嗰個鎖先。嗱，其實第一當然啦，你唔可以再用嗰啲簡單嘅 skill 去減嘢啦，即係冇嘢好減啦。其實咁，然後你就要再第二步就係去 spot 到底邊一個數字你想去處理佢啊嘛。咁呢度其實有個 technique 嘅，我嘅 technique 就係、其實呢啲得返幾個數字呢啲，即係三個數字啊、兩個數字啊、三個數字呢啲咧，其實就冇得減噶啦。即係你9啊、2啊、1啊，你見呢啲都係啲好簡單嘅 pattern 啊，你冇得好搞噶。咁你係要睇嘅就係呢啲比較多嘢嘅 pattern。8啊，即係有5個數字啦，即係仲有5個可能性啦。咁呢個啊5啊4啊呢啲就比較多啲咯。咁即係呢個就收窄咗你去揾嗰個鎖嘅鎖頭啦。咁然後第二咧就係、我會去再睇嘅就係邊一個數字會有更多嘅 by value 同埋或者兩個 scenario 嘅呢啲情況啊，譬如8呢度有一個啦、兩個啦、3個咁樣啦。咁譬如5就一個啊、兩個啊，呢度即係你見呢啲啊，呢啲叫 by value 啊嘛，或者叫做兩個 scenario 啦。咁4嘅就即係譬如呢度啦，仲有冇啊？呢度咁樣啦，係啦，呢啲咯，呢啲咯，係啦，呢啲咧。咁你就可以去，因為其實你就係 base on 佢越多呢啲咁嘅two scenario 啊、by value 啊，咁你就先可以去睇下佢哋係咪譬如X ring XY ring XY chain 嗰啲最麻煩嘅skill 咯。咁我今日想分享嘅係個鎖咧，呢個鎖係幾得意嘅，有3個方法。咁我先講我第一個就係我自己去去點睇到個鎖個解咧，就係咁我見到呢個5啦，咁5就好似頭先咁圈咁啊，圈咗好多嗰啲咁嘅即係 two scenario 出嚟啊嘛。咁其實咧我就想嘗試去咁我不如好似之前嘅 two scenario 咁啦，去試下睇下可唔可以做到譬如 colouring 啊，或者叫做做個5，睇下會唔會睇下邊個係5，邊個唔係5，會有咩情況啦。咁我 start with 呢個啦，我當咁樣，即係譬如你喺呢一個 row 咁睇就係一係呢個5，一係呢個5啊嘛。咁我 start with 呢個5咁樣。咁你當你 start with 呢個5嘅時候咧，第一你會出現到嘅就係好核突啊！寫多次啊，就係呢個唔係5啦，因為個5已經喺度啦嘛，喺呢個 column，所以呢個係5啦。咁當呢個係5嘅時候，咁落翻嚟呢度咧就係呢一個係5啦，係咪？因為呢個唔係5啦嘛。咁然後就再去打橫睇嘅就係、你會發覺呢個係5啦。咁然後再過去就係呢個係5啦，你會發覺係連到嘅所有嘢。咁然後再睇到噃，呢個5打過去就係呢個係5啦，係嘛？咁就再睇咧，就係呢個上去啦。咁又係得一個可能性嘅嘛，就係呢個係5啦。咁你去到呢度咧，你就會見到嘅係當呢度咁睇，呢個唔係5，呢度唔係5，呢個都係5嘅時候，你就會發覺原來我啱啱開始嘅呢個5其實就唔係5咯，即係變相你會知道呢個係4啦。咁呢個係第一個見到嘅叫做你見到嘅嗰個答案咯，即係呢個應該係4啦，係啦。咁你就會已經解到，因為其實佢都係5同4啫嘛。咁呢個係第一個啦。
我唔知佢係咩技巧啊，但係我係用呢個叫做去即係呢個方法去解到呢個鎖嘅。咁因為我哋其實即係我最想嘅就係唔使寫啊嘛，咁睇到個答案啊嘛。咁其實呢一個方法都 kind of 係唔使寫嘅，即係你自己心裏邊睇到呢個係5，咁你會知呢個係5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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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然後呢度掃過去就呢個係5，咁你會見到咯，即係你會見到其實最終係會撞咗機咯。係啦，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方法啦。第二個方法咧，就係咁啊，又去尋求下啲答案啦，即係睇下有冇咩其他方法去睇到個鎖啦。咁啊，見到有個 sofa 咧，就講佢係用一個叫 color ring 啊，color ring 啊，就唔係 coloring 喎。咁啊，上次就分享過 colouring 啦，colouring 就係都係用單數字嘅睇法啦，類似用 exchange 嘅方法去減咗啲數字啦，即係就係正頭先咁啦，即係譬如呢個係5，咁啊用紅色，咁啊呢個咧就唔係5啦，咁啊所以咧呢個就係5啦，咁跟住就唔係呢個唔係。應該掃翻落嚟先，應該係呢個係5啦，咁跟住再掃嘅就係呢個係5啦，即係你類似就會咁樣咯，你類似就係咁樣會畫到邊啲係5，邊啲唔係5，咁一路咁樣去做個 chain 出嚟咁樣啦。咁 colouring 係咩咧？colouring 咧其實你可以諗就係你做咗個 colouring 之後，佢俾多隻翼出嚟咯。咁我用翻頭先個 ring 先，即係嗱，呢個係5嘅時候，呢個唔係5啊嘛，咁我唔 colour 佢啦，我就係 colour 嗰啲會一齊嘅數字啦。咁因為呢個唔係5，咁呢個一定係5啊嘛，係咪？咁然後再過去嘅就係呢個一定唔係5嘅時候，咁呢個就係5啦。即係佢哋如果呢個係5，咁即係代表呢個一定都係5啦，跟住你再掃落去就係呢個係5啦，因為你再咁樣打橫睇啊嘛。呢個唔係5嘅時候，呢個咪一定係5咯。咁跟住呢個一定5嘅時候，呢個唔係5，咁呢個一定係5咯。咁所以你其實某程度上係呢一組啊，呢5 1 2 3 4 5呢5個5咧係一個情況嚟嘅，係嘛？一個情況嚟嘅。OK，咁呢個就係 colouring 啦，呢個就係 colouring 啦。咁然後再去嘅就係個 ring 啦。咁喺度講出嘅一個咩咧？就係我哋睇翻佢另外一啲數字裏邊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其中有一行啊，即係呢個 row 就有2個 scenario，好似empty rectangle 咁啊，咪又係有得2個數字嘅，即係得2個可能性啦。簡單咁講係嘛？得2個可能性喺呢個 row 嚟講，一係就依個係5，一係就依個係5。OK，咁好啦，呢度咧就出現咗一個情況，應該咁講，出現咗一個情形咧，就係你哋可以睇下咯噃。個 colouring 嘅意思咧就係話，如果你見到呢其實呢個就係 ring 啦，當咁佢對住嘅就係有呢2個嘅5啊嘛，即係我哋畫咗嘅 colouring 啊嘛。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刪除呢2個5啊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你哋可以諗下嘅係，當我哋睇翻就係依個 ring 嘅時候咧，如果依個係5，佢得2個情況啊嘛，係咪？一係依個係5，咁依個係5嘅時候，依個一定唔係5啦。咁一係就依個係5，如果依個係5嘅時候，咁依個一定唔係5啦。咁其實佢得2個情況啫嘛，一係依個係5，一係依個係5。咁其實係冇第3個情況喎，即係代表咩啊？代表其實呢一條嘅 colour，即係我哋圈住嘅所有5，其實都係唔正確啊。得唔得？我哋嚟多次啊，講多次嗰個理由啊，都真係好得意嘅。
即係我哋揾到個 ring 之後咧，因為個 ring 係連住咗之前我哋定落嗰個 colouring 嘅 chain 啦，可以叫做。咁然後呢個 ring 其實係得兩個情況，而呢兩個情況其實都係講緊我哋之前定落嘅嗰組嘢，嗰組 colouring，嗰組 chain 都係唔啱咯。咁其實你已經知道嘅係，即係代表依啲其他嘅先係啱咯，依啲其他嘅5先係啱咯。咁所以我係可以刪除，但係即係第一步就可以刪除依兩個5咯。OK，咁呢個就係 colouring 啦，呢個就係 colouring。咁我覺得係幾得意咁啊，所以即係同樣啦，其實你都係刪除到依個5啦，即係其實你係可以出到頭先嗰個4啦，即係呢個係4啦，係啦。咁或者其實你會見到嘅係一係就依個係呢個，睇下先，去翻個5先，係啦，佢對應翻呢個5嘅下邊啊嘛，咁即係呢個係4咯，係啦。咁印證到都係啱啦。咁仲有第3個睇法喎，我想再分享埋俾大家啦。咁就係sashimi 嘅 swordfish。OK， 之前咧有一條片講過嘅係 fin swordfish 啊嘛。咁 swordfish 咧，其實咧我發覺呢度其實有嘅。簡單咁講咧，其實呢個就係 swordfish 咯，即係代表嘅係佢其實而家得3個可能性啊嘛。得3個可能性嘅時候，佢咧嘅 pattern 就係會放喺3個 column 或者3個 row 啦。咁其實而家你都見到係3個 row 嘅。咁裏邊其實就係嘅可能性就喺手裏邊。即係簡單咁講就係，如果呢個係9，咁即係一係就呢個9，一係就呢個9。咁再唔係調翻轉啦，係咪？即係一係呢個9，一係呢個9啦。咁如果唔係嘅，呢個係9嘅時候，咁你就一定係呢個係9，呢個係9啦。咁即係其實你簡單咁講，你 swordfish 都係得2個 scenario 啫嘛。咁 swordfish 嘅結果係咩咧？其實就係當如果你有其他地方係9啊，即係當呢個係有9，呢個有9咁樣啦，咁即係當啲9喺度咧，其實你係可以刪除晒呢啲9咯，hit 到佢嘅嗰個 row 嘅9咯，因為你好似叫 X-wing 啫嘛，X-wing 都係你啲可能性已經 lay down 晒喺度啦，咁你咪可以刪除咗其他呢啲嘢咯。咁 swordfish 就係咁咯，即係譬如你睇埋1都係㗎，1呢個都係 swordfish 嚟嘅，即係你都係佔咗3個 column， 咁有3個 row。咁如果譬如你呢度有4個可能性，第4個可能性係當你1咁樣啦，我當係咁先啦。咁其實你係可以刪除咗呢3個咯，剩翻嘅就係呢2個1嘅，就係第4個可能性咯。因為嗰3個可能性啊，其中呢個4個可能性裏邊，其中3個可能性其實已經係喺呢條 swordfish 入邊咯，一定喺呢條 swordfish 入邊，所以你就係一定唔會喺呢3個1裏邊咯。OK， 簡單講完咧 swordfish 咧，我就想大家睇下咯噃。呢度其實首先有8個可能性啊嘛，唔係應該係8個數字未揾到出嚟啦，8個5未揾到出嚟啦。咁其實當中咧，中間咧係有swordfish 存在嘅，因為你其實好難睇嘅，因為你好鬼多5噶嘛，係咪？你點睇啫？咁但係其實佢係有嘅，但係其實我亦都咁講就係，其實 swordfish 係好少會用到嘅。通常我而家就係即係你會加個 fin 咯，或者 sashimi 啦。咁我而家再講下咩嚟啊？大家可以睇睇嘅係呢個 column 啦，呢條 column 同呢條 column。咁你會發覺到嘅係呢個第一，即係第一個 column，佢個5就一係呢個5，一係呢個5啊嘛。第二即係呢一個 column 啊，唔係第二個 column，即係第6個 column 就係一係呢個5，一係呢個5，一係呢個5。然後到呢一個第7個 column 咧，就一係呢個5，一係呢個5。咁你會見到嘅係，其實佢好似 swordfish。如果我咁樣睇嘅話，如果我係將個包圍係咁樣包，
咁你咪就好似頭先嗰個情況，就係我將3個5嘅當中有3個5啊，其實已經係 under 緊呢3個 column 同呢3個 row 咯，係嘛？但係我而家多咗個出嚟啊嘛。咩意思咧？我不如講多少少就係、你一係就依個5嘅時候，你咪依個係5咯，咁咪依個5咯，係嘛？咁你冇其他可能性啦，因為其實本身你已經依一條係得一個啫嘛。但係我可以放多個，我當係咁樣放先。咁如果譬如你依個係5嘅時候，你咪有機會係依個係5，跟住依個都係5咯，係嘛？即係依個就係 Swordfish 咯，就係話俾你聽有幾多個可能性嘅5放咗喺3個 column 同埋幾個 row 裏邊咯，即係3個 row 裏邊咯。咁呢個就係 Swordfish 啦。咁而家咧，你會發覺嘅係依一個 column 咧，佢多咗一樣嘢，令佢成為唔到 Swordfish。咁 Fin 咧就係上次我解釋過嘅，就係話佢喺即係譬如呢個個5咁咪，其實呢個咪個 Fin 咯。Sashimi 呢就類似係我放咗喺其他地方，其實同 Fin 好相似嘅，係咯，即係你多咗樣嘢都係多咗樣嘢，令到佢唔係一個正常嘅 Swordfish 咯。咁我 cater 到呢個之後，嗰個意思係咩咧？嗱，正常啊，我頭先咁講嘅係，如果我真係得一條 Swordfish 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得我圈住嘅呢一條 Swordfish 咧，你係可以減走呢個5嘅，因為你知道其實有3個可能性嘅5咧，一定係喺呢3個 column 同 row 啊嘛，同埋你可以減走埋呢個5咯，係啦，咁所以你可以減走呢啲5咯。咁但係你而家唔得啦，因為佢唔係一個 Swordfish 啊嘛，佢只不過 Sashimi 嘅 Swordfish，所以你要處理嘅就係其他嘢啦。咁你要處理嘅咩咧？就係呢度亦都有用翻 two scenario 嘅 concept， 就係你一係就依個啱啦，係嘛？一係就依個啱，即係一係咧就係個 Sashimi 多咗出嚟嗰個唔啱。咁如果依個5唔啱，即係個意思係依個唔啱，咁呢個咪 Swordfish 咯，係嘛？咁如果依個5係啱，咁呢條咪唔係 Swordfish 咯，係咪？即係兩個可能性啊嘛。咁然後又代表到啲咩咧？就係代表無論你邊個啱都好，你都可以減走到佢哋一齊見到嘅嘢，就係邊一格？就係呢一格。因為如果 Sashimi 嘅5係啱嘅話，咁呢個就唔係5啦。Right？ 咁如果個 Swordfish 即係我框住嘅依一個 Swordfish 係啱嘅話，咁即係依個係5，咁即係依個都一定唔係5咯。咁即係喺兩個 scenario 裏邊，依個5都係唔會發生嘅。咁即係我哋咧就可以將佢變咗做依個係唔係5啊嘛，就係4啦。Yes，O 唔 OK 啊？咁啊，所以其實係即係想分享下嘅係依個鎖，其實每個鎖都可能有唔同嘅睇法，都睇到都解到啦。咁啊睇下你熟邊套咯，係啦。咁啊嗱，我哋而家做咗佢咯。我哋頭先其實係做咗即係拆晒㗎啦。我睇翻個5先啊，用翻個5去睇先啊。我其實係記得咧，我可以刪除依個5、依個5啊。其實即係代表依兩個都係4啦。咁啊唔緊要啦，我刪除咗先。即係用 colour 嗰個咧 colouring 咧就可以刪除多啲嘢嘅。咁啊，即係變相呢個單丁4啦，單丁4咁啊，其實應該就好快做得晒㗎啦。咁啊，我就好快咁撳埋佢啦，好嘛？應該都所有都可以知道晒嘅。嗱，譬如頭先啦，去翻個1啦，譬如講一講個1先，講緊個1，所以其實呢個咪就係 Swordfish 咯，即係你嘅1一定嗰3個1一定係喺依度啊嘛。咁你如果有其他嘅row 係1，你咪可以就 under 翻依3個，即係 column 同撳錯掣啊！掛住講啊，撳錯掣。
咁啊就可以刪除咗佢咯，係啦，咁啊，唉，最後撳一撳錯就係冇做 perfect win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咁啊，多謝各位。